好啦，咁呢一套衫咧充滿咗中國同埋香港嘅特色啦。咁你覺得呢一套衫你會點樣演繹，同埋你覺得有啲咩感受咧？對呢個香港回歸嘅10週年。我覺得呢套衫真係好代表到香港回歸，因為上身會係中國有翻中國色彩啦，咁而下身就係有我哋香港最中意嘅紅黑藍。哦，OK，好，咁都多謝你啊 Gobi。好啦，喺訪問完咁多位城中嘅名人童星之後咧，我哋今日嘅潮創軍服貓步行咧活動就到此為止㗎啦。好多謝晒咁多位 model 嘅參加。另外我哋新太陽廣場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潮流嘅服飾啦，夏天嘅服飾，唔同嘅服飾咧都可以揾到嘅。所以大家都可以繼續嚟我哋嘅新太陽廣場去到睇，去到揀嘅。好啦，呢個活動咧暫時到而家到此為止，多謝晒咁多位，多謝晒。